深圳食豬肚雞嘅天花板，呢間連續2年拎咗大眾點評必吃榜，好多人嚟食。個肚泡翅真係好出色，入面有成7兩嘅魚翅啊，真係好多，重量級。我食到成口翅，完全係物超所值，仲要係專人推車。哇！呢邊足7兩魚翅啊！喺你面前剪開再分碗，剪開成個豬肚放入一隻雞，夠4至6人食，人均都係100零蚊啊！滿滿嘅儀式感，屋企人都食得好開心。食材珍貴，啖啖魚翅豬肚雞，個湯好好飲，名當熬湯，係手工挑選嘅白胡椒、紅米酒吊湯，每日新鮮熬，18年本地品牌順德公，優質豬肚，口實爽口，雞肉嫩滑新鮮，特級臘味3片煲仔飯，成塊飯焦金黃焦脆，用非遺港式臘腸加臘肉，加埋黑松露臘腸、鹹蛋黃，足料豐富，油香十足。爬金山係順德鯪魚陳皮話，順德好出名嘅特色菜，深圳都食到。新鮮鯪魚手工製，Q 彈厚實，仲有首創嘅胡椒豬肚雞丸，順德公獨家配方，脆嫩 Q 彈，仲有脆皮紅燒乳鴿，每日先烤，外皮燒到靚立立，好香脆。你都帶埋屋企人嚟試下啦！